藩市除咗可以睇到好得意嘅海獅之外，今集主要就為你介紹呢個位於海中心嘅一個最難逃脫嘅監獄，而呢個監獄所發生嘅事就正正係美劇 Prison Break 嘅真人真事版。大家準備好坐定定聽我講故事未呢？唯有準備呢，就要行去 Pier 33，準備去呢個 Alcatraz Island 惡魔島。因為呢，我都上網睇過啲資料啦，呢個惡魔島呢，其實都好出名嘅喺呢度，曾經係一個被譽為係世界上最難逃脫嘅監獄。咁所以好想睇下佢嘅真身係點。同埋我係好中意睇 Prison Break 嘅，以前咁多季都睇晒，即係因為佢嗰個劇情咧，其實係同呢個三藩市呢一個 Alcatraz Island 呢個惡魔島個監獄真人真事係有發生過咯喺嗰度。Hello, morning. Morning, 8:40. 8:40, yes. Yeah, they'll be lining up at 8:25. Just have a seat. Okay, thank you. 我而家好乖咁樣咧。做咗好多度，因為我8點8船，其實而家係佢8點5開始可以 boarding， 咁而家都係8點鐘到啫，咁我可以有時間喺呢個唔係好大嘅位度行下，等下啦。咁依家咧我就已經喺個船上面啦，個船係非常之咁大風嘅，咁所以好彩咧我都有備而嚟咧，我係準備坐呢頂冷帽，即係唞氣都唞唔到。咁我已經見到惡魔島咧，已經係淨係我前面噶啦。我而家準備要入監獄啦，拜拜！我而家咧就到咗呢一個惡魔島啦。咁講少少呢度，再講多少少先啦。咁但係曾經咧都發生過一件事係好震撼嘅，就有3名逃犯咧。就係嘗試去越獄啦，最後咧有人話佢途中越獄嘅時候，因為你頭先見到我哋要經過一間大河，一個大河先至會嚟到呢個島，就話佢哋途中喺上面就已經浸死，但係有啲人咧就話揾唔到佢條屍咧，就其實佢仲在生嘅到今時今日。咁呢個3個逃犯咧，今時今日都仲係被通緝緊嘅。咁其實如果有睇過 Prison Break 嘅話咧，即係其實佢嘅劇情同呢一度所發生嘅事咧，其實係即係好相似啦。Y'all are at our crown jewel right now, here on Alcatraz. 咁我呢度咧就係有啲booklet， 有啲 leaflet 咧，就你可以俾1蚊美金咧，可以有多啲資訊啦。咁有唔同語言，有喺度睇下有冇中文字，冇嘅話我就揀翻英文算。呢度咧係未喺監獄之前咧，曾經係軍事基地啦。咁到後期咧就轉做一個監獄咧，就係將所有一啲好出名、好重嘅犯咧，都會被 send 入嚟呢一個監獄入邊嘅。呢度咧就係個監獄嘅正門啦，嚟到。咁呢度咧就有3層嘅，又有分唔同嘅 block 嘅喎。咁因為頭先入嚟嘅時候咧，佢咧係會俾個 audio 嚟聽啦。咁入邊咧，佢係好似有啲獄長同嗰啲監犯講嘢嘅對話，咁好似令你咧好置身喺場景入邊咁嘅喎。咁咧就1人1間房嘅，咁可以睇到咧入邊咧就簡單有個廁所係有廁所有馬桶嘅添，有好細嘅洗手盆啦。因為咧我就好想慢慢感受呢度嘅氣氛，嗰個 audio 咧其實講得好快啦，所以我中間停一停先。可以容納到最多300幾個有300幾間房喺度咁樣。咁同埋咧呢一個監獄咧，就係只有男士係可以男性嘅囚犯只可以send 過嚟呢度，係冇女性嘅。咁如果咧一啲監犯咧佢表現良好咧，就可以行出嚟呢度咧有啲運動俾佢哋玩嘅，即係有 baseball 啊，各類一啲球類活動，佢哋係可以即係表現良好，佢哋就係可以有呢一個嘅自由時間啊。咁我諗佢哋呢個
都係唯一可以見到陽光嘅時間。咁樣咧，呢度咧成個位都係 block 啲，咁全部都係俾啲比較犯咗比較嚴重罪名嘅囚犯。再埋去前少少咧，嗰6間房咧係黑房嚟嘅。而呢邊呢啲咧睇到咧都係仲有床啦，有張床同埋個空間係大少少嘅。咁而呢6間咧就係正係黑房嚟嘅，重犯咧就會被困喺呢個黑洞入。咁佢全日咧24個鐘頭咧都會係喺呢個漆黑一片嘅四方形嘅空間入邊。咁大概咧1個星期咧，佢就只可以出嚟1次，去俾時間佢沖下涼或者一啲嘅 movement。呢個係另一間房，冇人入去嘅。即係好明顯係伸手不見五指嘅，咁入咗嚟呢度3日嘅話，咁1個禮拜之後出1次，其實我諗佢喺入邊佢都冇咩時間概念噶啦。哇！即係連想自殺都有啲難呢個位。即係頭先有啲房係有床噶啦，咁我諗嗰啲係比較罪名比較輕啲，咁可能啲殺人犯啊、啲重犯咧就會喺呢度，咁係時間係會 last 幾耐咧，就睇下佢個刑期係幾長。而呢一個咧真係 Prison Break 嘅劇情嚟嘅，咁佢哋最出名、最有趣、最 creative 嘅逃脫方法咧，就係佢哋偷咗一個匙羹，然之後咧就喺呢個位度刮咗個窿，就用一啲番梘啦，同埋啲水泥整成佢而家瞓喺床上面呢個人頭，就扮瞓覺。然後佢哋就夜晚深夜嘅時候就透過呢個窿個通風嚟，透過呢個窿爬上邊。跟住之後咧，佢哋亦都要用雨褸準備咗橡皮艇，因為呢度係海中心啊嘛，咁所以就需要一個橡皮艇去將佢哋送出去海出邊。但係咧就冇人知道佢哋究竟係咪真係成功用雨褸整成嘅橡皮艇可以成功出到去嘅。我覺得個人頭真係非常之逼真，即係就咁睇都唔覺得係假嗰隻。呢係另一間房，因為佢哋總共有3個囚犯係用呢個方法成功，唔知係咪叫成功啦，因為都冇人知中間佢究竟係死咗定還是真係出到去。佢可以用咁少嘅資源去整一個咁逼真嘅人頭。因為咧，佢哋爬到上邊啦，利用呢個通風口，佢都係要上到去要喺嗰個 tower 一個監視嘅塔下邊係爬過，即都仲係，即就算佢成功跑出去，都仲有一段路係好驚險嘅。入到嚟呢一度咧，就係俾囚犯食嘢嘅地方。咁樣咧，據聞咧呢度咧係所有嘅監獄入邊咧嘢食係比較好嘅，係啦。係1963年嘅餐單嚟嘅，咁佢咧呢度就話咧，如果即係放我哋入嚟食飯嘅時候咧，如果有需要嘅時候係會用催淚彈去控制場面，但係就好似話係冇用過嘅呢樣嘢。咁我啱啱咧就有幻想下啊，就有人探監咧，即係喺呢個窗口望住自己嘅屋企人，哇，好難過，你即係完全可以用隻手摸佢咯，應該就係嗰個窿可以俾佢掂一掂我諗。咁樣咧，如果啲監犯咧表現良好咧，咁佢就可以去呢個 library 嗰度借書睇啦，佢都可以 take 一啲 university 嘅 course 去進修。除咗頭先講話有嗰3個監犯係好 creative 攞匙羹去煮肉之外咧，其他都仲有其他人係嘗試過嘅，但係就有啲就被發現就擊斃啦、緝拿啦，同埋即係有啲就中間就過唔到嗰個海就浸死咗。我
我就啱啱喺個監獄走翻出嚟啦。其實咧，呢個監獄出邊嘅環境係好靚嘅喎，即係植物靚啦，跟住佢對住個海啦，跟住咧，因為佢唔係講即係之前有提過啦，就呢個 Alcatraz Island 個 Alcatraz 呢個名咧係來自西班牙文嘅，意思係 strange bird 啦。咁我係咪怪我唔知啦，但係真係有一個位咧係好多鳥類嘅生物，咁有啲係海鷗啦，咁我唔知係咪全部都係海鷗，但係多到得人驚，同埋咧因為好大風啊，啲雀都飛唔到咯，即係要同啲風抗衡咁樣咯。係啦，所以我即係個 Alcatraz 呢個名個來源應該係因為呢個島入邊好多雀，應該係好多唔同類型嘅雀仔。不過我覺得即係出邊嘅環境好靚嘅，但係你如果喺入邊被監禁，你當然唔會點樣有機會睇到出邊嘅植物啦，係咪先？同埋頭先咧，佢有一個位咧有講過啲獄長啊，嗰啲懲教職員嘅生涯其實都慘過。原來懲教職員喺呢一個島上邊，因為咧佢要喺個燈塔度企喺度看守住呢一個島，唔好有啲咩風吹草動啦。咁佢真係一個人要企喺度，企足8個鐘頭，係一個人企喺度望神。你即係一個人你企喺度望18個鐘，我都覺得係有啲難堪喎。但係係咯，即係佢要看守住呢度嘅所有嘢，監視住所有嘢啦。咁今集三藩市惡魔島嘅分享就到呢度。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希望可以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我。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